新康街37號啦，睇下咩好嘢先。好多好嘢喎！大家有啲人唔知咩嚟嘅，全部英文。有啲咧屋企有洗碗機嗰啲就知道啦。呢包嘢咧就歐洲嗰邊咧，或者係英國嗰邊咧就係生產嘅。咁佢咧就係洗碗珠，即係抌粒珠裏邊咧，抌粒珠喺個洗碗機裏邊咧，就可以幫你洗乾淨噶啦。咁咧，哇！人哋賣緊100幾蚊一包，裏邊得50粒。呢間咧東京液咧就賣32蚊一包，一大包，裏邊有62粒，真係抵到你唔信啊！講你都唔信啊！有洗碗機嘅朋友，過嚟呢度睇睇啦，好抵買啊！